歡迎收睇今集嘅大城小聚。咁唔知電視機旁邊咧會唔會有觀眾嘅家庭裏邊咧有成員係讀緊法律啦，又或者認識啲朋友讀緊法律，甚至乎可能已經讀完法律都唔定，又或者認唔認識一個叫 FACCO BC 亞裔法律聯盟呢一個嘅組織咧？咁啊，究竟呢個係一個咩組織？又或者喺全加拿大會唔會另外亦都有啲嘅分支咧？咁今日請嚟咧兩位嘅成員咧同我哋分享下嘅。咁啊，首先咧就係已經執業咗做律師嘅 Pablo， 歡迎你。係，你好。咁啊，另外咧而家仲係法律學生，咁但係咧好快脆亦都會係正式咧朝住佢嘅工作嘅理想方面發展嘅 Samson 啊，歡迎你 Samson。你好。嗱，咁我知你兩位咧都係屬於呢一個 FACCO BC 嘅成員啦，係咪？咁但係我知 FACCO BC 只不過係 FACCO 裏邊其中一個嘅分支，係咪？即係 FACL 嚇。咁可唔可以同我哋介紹下 FACCO 呢一個嘅組織啊？可以。咁呢個 FACCO 呢個組織咧，其實係一個泛亞裔嘅組織嚟嘅。咁我哋基本上咧係為我哋嘅亞裔嘅律師行業嘅人士咧嚟提供服務嘅。咁我哋即係主要咧就想提倡呢個法律上嘅平等啦，法律上嘅公道啦，同埋鼓勵一些嘅對於法學嘅研究或者鼓勵呢個社區參與嘅精神同埋呢個職業上嘅培訓或者發展咁樣嘅。咁如果啲青少年對於法律呢個行業即係有興趣嘅話咧，咁我哋同時咧都非常之有興趣咧，鼓勵佢哋諗下呢個行業可能係適合佢哋嘅。係啊，其實都可以鼓勵下啲年輕嘅朋友加入呢個行業嗬。咁嗱，既然即係 FACCO 有咁大嘅一個鼓勵性咧，尤其是對於讀法律嘅朋友嚟講啦嚇。咁成立咗幾耐咧？呢個組織或者係幾時開始嘅咧？咁呢個組織咧就係一個比較即係一個全國性嘅組織嚟嘅。咁初期咧就係2007年咧響安省多倫多市嗰度成立嘅。咁而家咧隸屬於呢個 FACCO 全國性嘅組織咧就有4個可以話係獨立嘅組織。咁有一個咧就當然就響多倫多啦。冇錯。另外一個咧就係響 BC 溫哥華，即係呢個 FACCO BC。跟住咧我哋響Calgary 市同 Halifax 市咧都有佢哋自己嘅獨立嘅分支㗎而家。OK，咁即係每一度嘅成立嘅年份都唔同㗎啦。係啦，係啦。咁我哋即係 FACCO BC 嚟講就係2011年啦。咁我哋係淨係指過去呢2年咧，就喺呢個FACCO Western， 即係喺 Calgary 市嗰度成立，同埋FACCO Atlantic 嗰度就成立。係咁啊！最初多倫多就係第一個 FACCO 嘅成立啦，係咪？咁嗰陣時係一班係學生去成立啊，定係一班已經係執業嘅律師，佢哋覺得有咁嘅需要去成立一個咁嘅組織咧？係有一班已經即係執業緊嘅律師同法官咧，就見到即係我哋響加拿大咧。喺呢方面係有呢個需要。咁我哋初期嗰個 FACCO 咧係由3位創始人嚟創立嘅。咁有一個咧就係已經獲得到安省最高榮譽嘅獎咧，呢個就Avi Gold。另外一個咧就係我哋唔好意思係東亞即係第一位女性嘅法官咧，呢個 Omatsu 法官。同埋咧就有一位就來自一個安省Ryerson University 佢哋嗰個法律顧問呢個係Shindoy 教授。係啦，咁係由佢哋開始成立呢個 FACCO 嘅聯盟嘅。咁呢個就嗰陣時就喺多倫多嘅時候啦。係啦，就喺多倫多嘅時候。咁嗰陣時嘅即係最初成立嘅時候，個成員多唔多咧？最初成立咧就成員唔多嘅，即係呢個即係即係嗰啲成員多數都係即係by word of mouth 咁樣嚟做呢個成員嘅。冇錯。但係即係過去咗呢幾年咧，都可以話8年咧。咁而家越嚟越多成員啦，即係唔使我哋自己出去揾成員，佢哋自願地會參與啦，係啦，就係即係開始咧已經大家認識咗呢個組織啦，知道即係知清楚嗰個嘅用處係點樣啊，同埋點樣加入啊咁樣樣。咁呢個咧就係 FACCO 嘅最初嘅時候嘅成立啦。07年嘅時候咧喺安省多倫多嗰邊開始先嘅，咁跟住咧發展到 BC 省都有啦。咁既然咧 FACCO 而家有 BC 啦，有 FACCO BC 啦，咁究竟 FACCO BC 嗰個嘅背景又係點樣樣咧？咁不如問下 Samson 先啦。嗱，咁好啦，咁07年就有多倫多嘅，即係第一個 FACCO 啦。咁BC係幾時開始嘅咧？BC 就好似頭先 Pablo 咁講，係2011年開始嘅。咁Justice Omatsu 即係其中一個始創人，多倫多嗰個佢同 BC 都有關係，佢有一半時間都係 BC 嘅。咁
佢亦都想喺 BC 成立一個類似好似 Toronto 嘅 faculty。係。咁經朋友介紹就識我哋前一任嘅 president Serene Chow。咁 Serene 就好熱心即係亞裔社團嘅嘢嘅。咁接觸咗 Serene 之後，咁 Serene 亦都好樂意擔任呢個主席嘅位。咁佢就好似 Toronto 嗰個 faculty 咁樣，就係要 by word of mouth 去睇下有冇其他人想一齊成立。睇下邊個有興趣入。係因為最初 BC faculty BC 真係唔係好多人，就係得10幾個人。咁因為啲人又唔係好清楚 faculty BC 究竟係做乜嘢，歷史又唔夠耐。亞裔律師其實又唔係真係好多嘅 BC。咁一年就增長得好快，而家都有成officially 有100個 members。但係 unofficially 其實都有300-400嘅人。我哋faculty BC 有親嘅 event 都會有300-400個人會 join 嘅，即係我哋有啲每一年會有一個 gala， 一個 faculty BC gala， 咁係要嚟除咗等大家可以聚首一堂之外，亦都會有一個 keynote speaker 嘅。咁嗰個 speaker 通常係一個比較德高望重嘅亞裔律師，就唔一定華裔嘅，可以係Indian， 可以係 Korean， 可以 Japanese。咁每一年都會有一個做一個 keynote speaker。咁嗰個 event 通常就而家越嚟越多，就有成300-400個人。咁所以咧，即係喺 BC 呢一度咧，呢一個組織咧亦都越嚟越擴大啦，越嚟越多人認識啦，係咪？咁但係呢一個組織 faculty 無論係即係邊一個分支都好啦嚇，佢哋幫助嘅係咪主要都係一啲畢咗業嘅律師，即係或者係入會嘅都係畢咗業嘅律師，或者係而家讀緊 law 嘅學生咧？其實唔係主要幫後生或者啱啱畢業嘅律師，而係所有亞裔律師都可以得到幫助嘅。因為就算係好資深、好有經驗嘅律師，或者佢哋想退休，佢想有接班人，但係佢哋未必會認識到下一代嘅亞裔律師。咁有 faculty BC 呢一個咁嘅團體就可以幫佢哋可以接觸到唔同 generation 嘅律師。咁所以唔一定係淨係幫後生或者啱啱畢業嘅亞裔律師。咁所以其實嗰個可以提供嘅服務或者提供嘅一啲嘅支援嘅層面其實都好廣㗎。咁變咗你哋嘅會員其實係唔係淨係話一定係學生啦，即係一啲執緊業嘅律師，或者甚至乎一啲已經喺呢個行業裏邊相當年資嘅律師都可以加入嘅。冇錯，同埋 faculty BC 除咗有律師或者法律學生嘅 members 之外，我哋都會同其他同法律界冇關係嘅社團即係會合作嘅。即係例如做好多商業嘅 association，逢親同亞裔有關嘅，佢哋而家對 faculty BC 都有興趣，因為好多時你做生意你都需要法律意見。冇錯。咁或者佢哋比較想要啲識講佢哋嘅語言嘅律師，或者比較熟悉亞太區嘅律師，咁faculty BC 就可以幫到佢哋。原來係咁嘅。咁頭先我哋介紹過啦，即係 Pablo 同埋 Samson 呢兩位都係呢個 faculty BC 嘅成員啦。咁Pablo 你係幾時加入呢一個 faculty BC 嘅咧？我咧其實係今年先至加入嘅。今年先加入。今年係啦。咁我即係以前係咁，當然係聽過 faculty BC 即係呢個團體，但係我自己都唔係太清楚佢哋係做乜嘢嘅。咁今年咧我就即係決心到加入呢個聯盟。咁就睇下即係我係點樣可以為社區服務同埋可以點樣可以提高faculty 即係嗰個presence 響 BC 省呢度。係等大家了解多啲，即係認清即係可以做多啲推廣嘅變咗係。咁Samson咧，你幾時加入㗎？我就係舊年加入嘅。咦，你早過 Pablo？係我係早過 Pablo。啱啱讀 law school 嗰陣時候，因為 UBC 本身亦都有一個學生嘅 club， 就係faculty BC 嘅分支出嚟嘅，即係俾學生。咁我第一年就 join 咗嗰個 student club， 咁就做啲領袖嘅角色啦。咁好多時都係同 faculty BC 合作，因為我哋有陣時會有啲 event 係俾學生，就唔係淨係俾律師，而係俾學生可能去揾啲導師可能等佢哋識多啲律師界嘅人即係 for 佢哋就業機會又好，等佢哋可以知道自己會揀邊條路都好。
咁有多呢啲咁嘅機會去接觸法律界嘅人。咁所以舊年就已經開始接觸FACO BC，咁但係今年就比較做多啲咯。係，即係我諗係一年一年嘅參與就唔同咗啦。其實係咪嚇？越嚟越參與嘅時候咧，就發現咧可以做嘅嘢亦都會越嚟越多啦。咁樣嚇。咁我哋介紹緊呢個叫做 FACO 嘅一個組織啦。尤其是 FACO BC 呢一度咧，亦都有好多嘅亞裔嘅朋友，尤其是咧係同法律有關嘅，無論係執業嘅律師又好，或者係學生都好啦，都會係越嚟越認識嘅一個組織。咁一陣間咧，我哋休息翻嚟咧，就繼續會同大家講下呢個組織咧。頭先阿 Samson 都有提及過㗎啦。咁佢哋有好多嘅活動啦。咁睇下咧會有啲咩嘅活動嚇。咁啊，今日嘅大城小聚裏邊咧，我哋介紹緊一個組織咧，叫做 FACO BC 啦。咁就係講嘅咧，就係呢個卑詩嘅亞裔法律聯盟。咁亦都有好多嘅亞裔嘅律師咧，係會喺呢一個嘅組織裏邊嘅。咁我哋講過，即係裏邊咧有好多一啲唔同嘅成立嘅過程啊、歷史啊咁樣啦。咁啊 Pablo 同埋 Samson 呢兩位亦都係成員之一。咁不如亦都講下啦。咁我知道頭先阿 Samson 都簡單講咗啦，你每年都會有啲嘅活動㗎嘛，係咪？咁啊，其中即係有啲大型嘅活動，咁啊，例如有啲乜嘢嘢咧？每一年最大嘅就係 FACO BC Gala，咁就已經成立咗三年到。係。咁頭先講過，每一年都會有一個 keynote speaker。咁其實亦都係俾後生嘅一輩嘅亞裔律師了解清楚我哋嘅歷史咧。即係我哋今時今日得到嘅嘢係唔容易嘅。即係以前好多，例如Justice Patrick Chan。即係而家喺Richmond 做緊地區法院嘅法官，咁佢以前係冇一間 firm 會請佢嘅，即係無論佢成績有幾好都好，咁就因為佢個膚色。咁到今時今日，我哋可以入到 law school，可以有咁嘅機會讀書啊，可以有咁嘅機會做律師。咁其實有呢啲咁嘅 event 係等大家可以即係退一步諗下，即係今時今日嘅嘢係唔容易。咁我哋亦都要即係比較感恩咯，要係咁，所以有啲咁嘅 event 就係幾好嘅咯。即係等後生嘅一輩同上一輩可以connect together 咁。係啊，同埋我諗喺嗰個工作上面都可以有好多經驗嘅分享啊、交流添啦，係咪嚇？咁你點樣去決定邊一位即係會係成為嗰一年嗰個Gala 嘅即係主要嘅講者咧？其實真係冇咩一個特別篩選嘅過程嘅，好多時都係即係大家識邊個啊，咁睇下佢哋即係成就有幾多啦，即係對社會嘅貢獻有幾多。咁 so far 我哋請親嗰啲都係起碼做咗20幾30年，好多都係法官啊，好多都係或者喺政府做咗好耐，做檢控啊，咁佢哋可以講佢哋嘅經歷。其實大部分都係差唔多嘅，大部分都係即係以前好辛酸啊，都係捱咗好辛苦，跟住默默耕耘咁樣，即係得到今日嘅成就。係，其實每個人都有自己嘅一條路嗬，行出嚟嗰條路嗬，然之後再同大家去分享下咁樣嚇。咁所以呢一個嘅 Gala 咧，我諗對於好多嘅尤其是喺法律界工作啊，又或者係準備踏入呢個法律界工作嘅朋友嚟講，係一個幾大嘅一個啟示嚟嘅喎。係啊，對我哋嚟講係一來俾我哋一個強心針啦，即係知道如果我哋肯努力，咁我哋都可以好似佢哋咁。係，就唔好話因為我哋唔係主流，就好多嘢都做唔到，但係其實就唔係嘅。其實有好多機會你要自己爭取。咁我哋見到上一輩嘅人咁難都可以做到佢哋做嘅嘢，咁我哋後生嘅一輩冇理由做唔到㗎。最緊要係嗰個決心同埋嗰個毅力嚇，其實呢個都好緊要嚇。咁啊嗱阿 Pablo 都係即係成員啦。咁啊呢啲嘅活動係咪即係都會好多人一齊去做即係籌辦咁樣㗎？都會，即係我哋係響 FACO BC 係有一個即係 Board of Directors，咁我哋個個都會即係對於每一個活動咧都會即係幫手組織咁樣嘅。咁尤其是呢個 Gala 咧係一個比較即係我哋 FACO BC 係即係係可以話係即係我哋
全年係最大嗰個活動嚟嘅。咁當然咧係會由花果 BC 個 Board of Directors 嚟親自組織啦。同時咧，我哋會聯絡其他嘅volunteers 嚟幫手嘅。係。咁除咗話呢一個 gala 之外，你哋仲有啲咩嘅活動會舉辦嘅？咁我哋會舉辦其他即係嗰啲我哋可以話係networking events 即係呢個即係幫我哋即係建立我哋嗰個關係網啦。嗰個人脈關係。係啦，個人脈關係。咁樣就即係我哋平時即係每一個季節咧都會有一個networking event 咁樣嘅。咁呢啲就比較即係小型啲啦。有些咧就係即係特別為我哋嘅會員咧嚟提供嘅，但係其他嗰啲咧我哋亦都有咧係非會員都可以參與嘅。例如有啲咩嘅活動咧？例如我哋下個月咧就會有一個即係都係可以講係一個 social gathering 啦。咁主要咧係由係俾嗰啲成員有個機會再次有個交流咁樣認識新嘅朋友或者係咧交流下即係係互相係交換下佢哋自己嘅即係對於可能某些嘅法律方面嘅睇法或者佢哋嗰啲經驗咁樣嘅。係。嗱，咁你講嘅即係一路講緊呢一個嘅聯盟咧，咁主要都係要同法律有關嘅喺呢個行業裏邊，又或者準備加入呢個行業裏邊嘅人啦。咁但係你哋會唔會亦都同一啲唔係喺呢一個行業裏邊嘅朋友裏邊會有一啲嘅交流咁樣樣嘅？定係主要你哋嘅活動都係俾喺翻呢個法律行業裏邊嘅朋友咧？主要嘅活動咧都係為即係響翻呢個行業咧嗰啲法律朋友嚟提供嘅。但係即係當然咧可能有啲青少年咧就對於呢個法律行業即係有興趣或者唔係太了解咁當然佢哋可以同我哋即係單獨聯絡。咁我哋係當然可以為佢即係幫佢了解下即係呢個行業適唔適合佢或者佢需要啲咩條件可以喺呢個行業裏邊咧得到佢個人嘅成就，或者喺呢個行業裏邊可以得到佢嘅成功咁樣嘅。係，咁呢個都好重要其實因為可能亦都可以培育到下一代即係更多嘅人嚟到參與，係咪？咁其實喺你哋嘅接觸當中咧，其實近年可以即係譬如話喺呢個法律行業裏邊無論係加入呢一行，又或者係讀法律嘅朋友，係咪越嚟越多咧？即係啲亞裔嘅朋友。我諗即係亞裔朋友，即係我覺得係就越嚟越多啦。即係咁可以講，即係我哋講翻，即係可能10年前咧，2006年度啦。咁就當時咧就加拿大統計局咧就發出咗啲數據咧，就話即係我哋 BC 省嗰個人口嘅結構咧大概係1/4人咧係呢個少數嘅族裔人士嚟嘅。但係咧我哋嗰個 Law Society 佢哋亦都做一個調查，而發現咗咧，我哋做律師呢一行喺 BC 省做律師呢一行嗰啲專業人士咧，6個人之中咧只有1個咧係呢個少數嘅族裔嘅人士嚟嘅。咁我哋即係希望即係可以把呢個即係區別咧拉近啲啦。咁就希望亦都可以鼓勵多啲少數族裔嘅人士咧嚟考慮參加呢個或者係進入呢個行業咁樣嘅。但係好多時咧，我哋有好多朋友都會有一個感覺就係話讀 law 好難嘅喎，即係 law school 好難入嘅喎。咁好啦，咁我想問下兩位啦，即係你會覺得即係究竟咩人或者係乜嘢嘅，有冇啲咩特別嘅條件嘅人先至會係比較適合去讀 law， 或者係會有入 law school 嘅機會係會大啲咁樣咧？我諗即係最基本嘅條件咧，就係你係想幫人。即係我同阿 Samson 嗰個背景咧係理科方面嘅，即係我就以前我本科嗰陣時咧係讀化學嘅。咁就我其他嗰啲朋友咧，當然咧係有啲係會即係讀呢個 political science 或者都係有啲係已經本科嗰陣時係已經讀緊呢個法學㗎啦。但係即係無論你係咩背景咧，即係法律呢個行業，即係嘅執業機會、執業嘅 areas 咧，即係相當之多。所以即係無論你係有咩背景咧，總會有一個 area 咧係適合你嘅。咁即係我覺得真係最主要咧係你係想幫人，你係想為社會服務。呢兩個咧係最重要嘅條件。Samson 你覺得咧？咁除咗想幫人，你仲要就係一定要中意同人相處。因為法律行業其實係一個我哋叫做即係好 customer service oriented 嘅，其實就唔係好似電視機你見到純粹係
律師高高在上，跟住個客人乜嘢都要聽你講。其實就唔係，反而係調翻轉，好多時都係個客人要乜嘢，咁你係要去應酬啊，或者要去諗下點樣同佢溝通啊。有陣時客人想諗嘅嘢，未必同你諗嘅一樣。咁如果你人同人之間嘅相處，你唔係好舒服或者你唔係好中意，咁呢個行業就未必好適合。咁我諗其實如果你話講人與人之間嘅相處，我諗唔係淨係同一啲嘅客人㗎咯喎，會唔會係即係喺呢個律師界裏邊，其實嗰個嘅交流啊，或者嗰個人脈啊，嗰個嘅都要好緊扣先至得嘅咧？會嘅，因為好多時一間 firm 同另一間 firm 係會合作嘅，你唔一定淨係喺自己嗰間 firm 同埋你自己一間 firm 你都有好多唔同嘅部門㗎嘛。咁例如 Pablo 係做知識版權，但係有陣時有其他佢公司想上市啊，咁 Pablo 就要同上市嗰邊嘅 department 去合作。咁如果你本身同同事關係唔係融合得好好嘅，或者你本身唔係好中意同人講嘢嘅，咁呢啲就會係構成一個問題啊。係，即係可能你要做嗰行嘅話咧，都要具備係嗰行嘅某一啲嘅特質先得嗬。如果嗰個行業真係需要你要譬如多啲嘅應酬啊，或者經常要同其他嘅一啲同行啊要多啲嘅交流嘅時候咧，咁我諗少不免啊，即係呢啲係冇辦法避嘅。係啊，冇錯。咁啊，同即係兩位咧年輕嘅才俊咧，咁同我哋傾緊咧，就介紹緊呢個叫 Faco BC 嘅一個組織啦。咁我哋休息一陣咧，轉頭翻嚟我哋會繼續傾嘅。好快脆咧，已經嚟到第3節嘅大城小聚啦。我哋今日嘅嘉賓咧就有兩位嚟自呢個 Faco BC， 即係卑斯亞裔法律聯盟組織嘅兩位嘅成員，分別咧就係阿 Pablo 同埋阿 Samson 喺度啦。咁我哋頭先咧介紹咗呢一個組織啦，咁但係好似一路聽落去，呢一個組織咧只係會係俾一啲同法律有關嘅，譬如學生啊或者啲執業嘅律師啊去參與嘅。咁有冇同一啲社區上面嘅社群係有一個直接嘅一個聯繫嘅咧？其實有嘅，咁我哋其實大溫地區係有好多識講亞裔語言嘅律師，但係好多華裔社區或者亞裔社區，佢哋未必知道呢啲人喺邊，或者唔知點樣去揾佢哋。咁好多時我哋就可以做一個中間人，咁佢可以 contact 我哋，咁我哋亦都可以 refer 佢哋 to 一個啱嘅律師。咁而且BC 或者 Vancouver in general 就有好多呢啲有啲係免費，有啲俾低收入嘅人士嘅法援嘅 service。咁例如我哋學生組織就有我哋一個叫 LSLAP 嘅，就叫做Law School Legal Service Program。咁係一個 UBC 學生即係法律院嘅學生組成嘅。咁我哋都有一個 supervising 嘅律師，就我哋會喺啲 clinic 嗰度就會見呢啲唔同嘅客人啦。咁好多時例如 Chinatown 同 Richmond， 我哋係會有識講華語同埋其他語言嘅學生。咁如果低收入嘅人士，佢哋又唔係好精通英文嘅，咁佢哋想揾一個可以幫到佢哋解決一啲好細微嘅法律問題，即係又唔需要好貴可以揾律師嘅問題，咁就可以去呢啲 clinic。咁 Faco 就間接性就係promote 呢啲學生去加入呢個law school 啦，咁跟住可以做呢啲咁嘅 service，去俾呢啲社區。咁又或者即係另外一方面喺社區裏邊嘅人，如果想揾呢啲服務嘅話，唔知揾邊個就直接揾你哋 Faco， 咁然之後你再介紹佢哋睇下去邊度咁樣樣。咁即係有好多嘅資料，其實都可以，譬如話有啲嘅群眾佢哋可以打電話嚟詢問嘅喎，會唔會啊？我哋冇一個直接嘅熱線嘅，但係如果佢哋有需要，係的而且確可以打俾我哋。咁一般嚟講，譬如話真係有一啲嘅朋友佢哋嚟做詢問嘅時候，會唔會係一啲新移民面對嘅問題係會比較多一啲咧？如果喺學生嘅 perspective，即係我哋做 clinic，我哋見到好多有啲新移民都會揾我哋。咁好多時新移民好多嘅問題都係房屋問題啊，例如國際學生租房，咁佢同佢個業主可能有啲拗撬，咁又或者新移民有啲啱啱開咗一個新嘅生意，但係可能租約有啲問題，咁又或者去打工，但係覺得
個對待唔合理嘅。咁呢啲我哋都會常見嘅，見到。係咁呢啲通常就係比較常見新移民，我哋學生會見到嘅問題。咁好多時因為佢哋唔了解佢哋嘅權利喺邊啦，即係點樣可以保障自己嘅權利。咁好多時佢哋可能見到一份 contract 就咁簽咗，因為成紮英文佢哋又未必識，又呢一度可能又冇人冇物，咁冇人可以幫佢哋翻譯。咁所以好多時呢啲問題新移民比較會常見。咁所以 Samson 都經常會喺啲 clinic 裏邊係即係見到呢啲群眾嗰度。會。咁喺你嘅經驗裏邊咧，你覺得即係除咗話呢啲嘅問題之外咧，佢哋有冇話一啲特別喺法律上面有啲特別嘅需要啊咁樣樣？最大需要就係佢哋唔知個途徑係點樣，法律嘅途徑、法律程序。咁好多時其實新移民任何國家都係咁，你係好唔熟悉當地嘅法律。咁有陣時違咗法可能唔知，又或者覺得唔係好大件事，但係到真係俾人告嗰陣時候，或者自己覺得好似蝕低咗，有啲心不忿咁樣。咁嗰陣時候佢哋就好似求助無門，因為人生路不熟。咁呢個係比較最大嘅問題咯。係。咁Pebble 咧，你自己加入咗 FACO 裏邊，你有冇啲咩特別嘅感受咧？其實係特別嘅感受就係即係。當然咧，就係想為即係尤其即係華人嘅社區，就即係如果係需要喺語言上方面咧，就需要服務啊或者幫助啦。咁當然就我自己即係當然可以提供呢個服務俾呢個華人嘅社區啦。咁同時咧都係即係係啦，因為我係喺安省嗰邊就讀呢個law school 嘅。咁就當時咧即係亞裔嘅人士咧，即係我啲朋友，即係嗰個 law school 嗰個組合咧，就即係相當之少。咁就我又面對咗呢個同樣嘅問題，就係即係點解咁少亞裔嘅人咧？你就讀呢個 law 咧？咁我亦都希望可以透過呢個 FACO VC 咧，可以接觸新一代嘅學生，新一代嘅年輕人啦，咁就鼓勵佢哋考慮呢個行業。係，咁但係我知阿 Pebble 你而家已經係執業嘅律師啦，係咪？咁你主要就係做呢個知識產權啦。咁做律師嘅工作其實好忙啊，我都知道。咁你個時間點樣分配咧？即係喺工作同埋喺 FACO 嗰方面。呢個就 FACO， 即係我喺 FACO 工作嗰方面咧，就係我即係自己即係我嗰個即係知識產權工作例外嘅。即係私人時間嚟嘅，呢個係私人時間嚟嘅。係啦。咁即係至於時間點樣分配咧，咁當然就即係同上司講一講啦，即係我即係對 FACO 咧係有即係有一些嘅任務嘅，係咪？咁希望佢即係寬容啲啦。係啦，會明白。明白啦。嗱，咁你講開話，即係你而家工作嗰個嘅範疇咧，因為我知律師都可以即係分好多嘅唔同嘅範疇啦。咁你主要嘅係知識產權啦。咁其實經常會負責嘅一啲嘅案例會係點樣樣嘅咧？咁我就知識產權佢本身咧都有分開嘅幾個係嘅，有一個就版權啦，商標法啦，專利法啦，同埋外觀設計嘅法嘅。咁我主要咧就係實習執業於呢個專利法嘅。咁就我平時咧即係日常嘅工作咧就係幫助新嘅發明人咧，佢哋會即係有新嘅發明，咁即係會幫佢哋即係起草一份專利申請書咁樣，咁幫佢咧就最後得到一個頒布嘅專利咁樣嘅。OK， 咁所以呢個就係你即係主要嘅工作嘅範疇啦。咁Samson 咧 ，Samson 即係就嚟畢業噶咯喎，係嘛？咁你又會喺邊個範疇嗰度工作咧？將會或者你嘅理想？理想都係會做翻商科嗰方面嘅法律。但係如果再揀窄啲，咁暫時都未有，因為對好多唔同方面都有興趣其實。係。其實有冇話一啲嘅亞裔嘅律師咧，佢哋比較偏向邊一方面嘅即係範疇會比較多啲？會嘅。有好多會讀知識版權咧，其實，因為有好多都係讀理科出身。咁又或者有啲會做稅務啦，做 tax law。因為有好多都有 accounting background。反而做訴訟嘅就未必好多。就少啲。係咁好多時唔係因為佢哋冇能力做到訴訟，而係
自己覺得做唔到，就唔想去試。因為覺得可能英文唔係第一語言，咁可能覺得冇咁嘅能力上到法庭去同其他人去辯論。但係其實就唔係嘅，其實你未試過就唔知嘅。係。咁學校就有好多比賽可以參加，其實咁。如果你報都唔報，咁其實你就真係冇得試。係。咁其實我哋會好鼓勵亞裔嘅學生，如果入到 law school 啊，應該爭取呢啲機會去試。係。咁又或者譬如話有啲嘅學生，你知即係通常過咗暑假之後有新嘅學期啦嘛，咁可能有啲人就去諗會即係將來讀啲乜嘢，又或者係有啲咩嘅學科咁樣。咁你會覺得即係應該點樣鼓勵啲年輕朋友去考慮下讀法律咧？咁首先就係了解下即係讀法律應該係點啦。咁例如揾朋友，如果識到啲家長係做律師咁就最好啦。如果唔係，亦都可以contact Faco BC。都可以嘅，都可以。即係問下你哋即係作為過來人嘅身份去分享下。係當然。咁譬如話你通常會點樣去同佢去分析整件事咧？咁首先睇下佢哋而家本身讀嘅係咩科啦，同埋佢哋個理想係想點。咁有啲人真係唔知自己想做咩，咁好多年輕人其實都唔知自己想做咩。就算你讀咗第一個 degree 出嚟，你都未必知。係。咁我哋可以話俾佢聽，即係你大概個 path 會係點咯？就又係未必好似電視機咁樣睇嘅，你就未必你感覺上咁好玩嘅好多時。好多時都係對住文件嘅，好多時你係要睇好多案例。係。但係就唔使死背嘅。好多人就會覺得係死背嘅，但係其實法律就唔需要死背。你做得多，其實你會記得好多嘢。咁有陣時呢啲咁嘅誤解，我哋就會去解釋咯。如果有啲人想知法律其實係咪咁嘅，係咪咁嘅，咁我哋就會解釋，其實未必係你想象中咁樣嘅，但係亦都未必你想象中咁好嘅好多嘢。咁我有個問題啦，讀 law 嘅人咧係咪一定要記性好好嘅咧？其實唔一定要記性好，反而係分析力要好好。分析力要好好啊！分析力一定要好好。因為好多時係一個字嘅分別，就已經可以個 case 係贏定輸。咁所以你除咗要識個法律之外咧，要識點樣去運用個法律咯。咁好多時呢啲就要靠邏輯啊，要靠啲分析能力。就唔需要死背。OK， 咁即係話咧，其實可能咧好多嘅朋友經了解過之後咧，發現咧可能自己咧讀完一個 first degree 之後咧，都可以考慮又讀 law 喎，咁樣都一樣可以嚇。咁但係嗱，講翻 Faco 啦 ，Faco BC 呢一度啦，我哋一路都講緊話係一個嘅亞裔嘅法律組織啦。咁但係咪真係淨係亞裔嘅人士先至可以加入呢一個嘅組織嘅咧？呢個又唔係嘅，即係最重要咧就係即係你係即係擁護我哋嗰個宗旨啊！即係不論你係即係亞裔人啦，定係西人咧我哋一樣咧都係即係歡迎你哋嚟參與，即係參與呢個組織嘅。係咁所以即係絕對唔係即係必定係你係屬於亞裔人士咧先至可以參與。係即係其他譬如一啲嘅西人啊、白人啊，佢哋都一樣係可以參與。係啊，咁我哋而家咧同時都有好多會員咧，都係非亞裔嘅會員嚟嘅。OK， 咁即係其實最緊要係理念相同，係嘛？咁然之後咧，大家就可以加入呢個組織裏邊咧，就一齊咧，就係喺呢個法律界裏邊咧，幫更多嘅朋友或者幫喺呢個行業裏邊咧，更多嘅人士啦，係咪？咁我哋多謝晒阿 Pablo 同埋阿 Samson 啦，今日同我哋介紹咗咧呢個叫做 Faco BC 嘅一個組織啦。咁希望咧將來有更多嘅活動嘅時候咧，可以咧就係等我哋又清楚下啦，亦都令到更多嘅朋友咧就係認識呢一個嘅組織嚇。咁多謝晒你兩位 ，thank you，好 ，thank you。